凌晨5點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窮爸爸 Leo。今集我想吹一樣輕鬆啲嘅嘢，呢樣嘢我自己都其實留意咗好耐噶啦，就係點解好多人大個咗之後，好似冇咗嗜好呢樣嘢。我望住我兩個仔，佢哋真係乜都啱噶，樣樣都好似係佢哋嘅嗜好咁，入局好快，100% all in 投入。不過退坑佢哋都退得好快。點解我哋大個咗之後反而冇咗嗜好呢樣嘢嘅呢？唔係要標籤啊吓，不過尤其喺香港喺亞洲，嗜好呢樣嘢係仍然存在嘅，不過好似有啲寡咯。見到好多成咗年嘅人，每日嘅生活其實好齋，得罪講句，其實直頭有啲乏味添。返工放工食飯、玩電話、瞓覺，日復日。你試下求其問個同事，你平時放工之後搞乜㗎？有冇咩興趣啊？好多時嘅答案都係冇㗎，hea 咯。放工都好攰啦，搞到我就會諗，一個人點會冇興趣㗎？定係因為大咗，責任大咗，負擔大咗，時間又少咗呢？好多人其實已經慢慢唔記得咗自己究竟中意啲乜嘢。我以前喺加拿大讀書嗰陣，成日見到一啲好普通嘅家庭，佢哋好鬼多 hobbies 嘅，多到有時會覺得哇，使唔使咁誇張啊？有啲叔叔玩木工，幫自己整啲細嘅家私或者擺設；又有啲哥哥會喺個 garage 度整車，會改到架嘢好似會識飛咁。有人會陶醉於後院嗰啲花花草草，有人會 weekend 去露營，有人會釣魚打獵，又可能因為嗰邊運動盛行，好多嗰啲 hardcore fans 會儲球員卡，儲自己捧嗰隊波嗰啲波衫，儲嗰啲球隊 poster。講真，嗰邊嗰啲嗜好真係林林總總多到呢。最有趣嘅點嚟啦，佢哋唔係有錢人，佢哋全部只係有一份好普通嘅工，係一啲好普通嘅家庭，所以唔一定係有冇錢嘅問題。同一時間你會感覺到佢哋好 enjoy 自己公餘嘅時間，佢哋有啲一食完晚飯就會沉醉翻喺自己嗰樣嘢嗰度。有一個 case 真係幾誇張，我有個大學時識嘅朋友。3-4年前開始，佢唔知點解神起上嚟，開始玩懷舊衣車。衣車啊大佬，佢做 IT 嘅喎，what the fuck？End up 佢半年買一部，半年又買另一部，而家佢嘅地牢一共有8部唔同款式嘅懷舊衣車。之後日日放工喺度車嘢，條友都幾癲。咁我哋呢邊又發生咗咩事呢？係咪因為我哋亞洲呢邊嘅競爭大？細個嗰陣時候一路俾人谷得太勁，讀書考試、補習揾工、升職買樓、結婚生仔，條 formula 裏邊淨係得呢啲嘢，搞到我哋冇時間培養一啲自己嘅興趣？定係我哋嘅城市慢慢變成呢個社會定義為有用嘅嘢先值得做？咁又係嘅，嗜好呢樣嘢通常都冇乜目的嘅，冇 KPI，冇所謂嘅 output， 有時仲會俾人一種不務正業嘅感覺添。而家全世界嘅人其實都長期處於一種幻想被刺激嘅狀態裏邊，從幾十年前嘅任天堂開始，到 smartphone 嘅盛行之後，有咗 YouTube、IG、Threads、Netflix， 都係搞到個個不停撳、不停 scroll、不停睇。我哋好似睇咗好多嘢咁，好似接收咗好多嘢咁，但係偏偏內心就好似越嚟越吉。我哋全部就好似越嚟越麻木咁，同時間對新嘅嘢、對外面嘅好奇感越嚟越少。講返嗜好呢樣嘢先，當然跑步、游水、行山嗰啲都好健康、好重要啦。不過今集我想傾嘅係一啲靜態啲嘅 hobby， 彈下琴、掃下吉他、捉下棋、玩 board game，研究下烹飪、砌下砌圖，
試下 3D printer， 砌下模型，畫下水彩畫，清下黑膠碟之類。香港屋企地方真係地方有限，但係只要用心諗下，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試，可以玩。Hobby 呢樣嘢真係會令個人個腦靜落嚟嘅。無論嗰樣嘢係喺咩範疇嘅愛好都好，佢都有一個能力，就係佢可以重新令我哋一啲大咗嘅人多翻一啲好奇感，多翻一啲動力，多翻一啲成功感，而係喺工作嘅時候揾唔到嘅。當你真正投入一樣嗜好嗰陣，你會進入一個好神奇嘅狀態。嗰種狀態係你個人開始會慢落嚟，不過唔知點解時間就會過得好快。個人會放鬆落嚟，但係又會有無比嘅專注。明明只係喺自己張台，但係唔知點解空間好似擴大咗咁。整呢一集其中一個我想帶出嘅重點呢，就係而家好多人最缺乏嘅就係呢種 mental peace， 呢一種 mental space。我發現真正有 hobby 嘅人呢，會變得唔只有返工，唔只有生存。佢哋變咗每日有佢哋期待嘅嘢，期待放工之後可以返自己最開心嘅空間，去自己最自在嘅 mental state， 有返自己嘅節奏，有一樣屬於自己嘅嘢。不如你都少啲無止境嘅 scroll， 試下揾一樣你自己中意嘅嘢，有興趣嘅嘢，試試佢咯。因為我覺得有 mental peace、mental space 就會有空間思考，真係會好過日日喺度碌 Netflix 不停揾有冇新嘢睇㗎。我哋其實仲存在有好多可能性，凡事未必一定要有目的先出發，有時純粹會令你更開心。希望你今日都周圍望下，揾到一樣自己真正中意嘅嘢，去玩玩，去搞搞，去試一試。我係窮爸爸 Leo， 如果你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、subscribe， 感謝。Oh by the way， 如果你覺得有啲咩嘢可以一齊傾嘅話，留言可以睇下未來邊一集，大家一齊傾下。差唔多6點，又係時候換衫返工，下次朝早5點再傾啦，拜拜。